好，咁上一個 video 連接第二集第二個 section 嘅就同大家講咗咧，同你講咗咧就呢個開咧就唔好去到咁高。當你去到好高嘅時候咧，個 throat head 咧就即係中喉嚨啊，即係話好近嗰種感覺咧就會好勁噶啦。咁我哋係叫做 throat head。咁如果你係好中意 throat head 好搞嗰種感覺嘅話咧，就升到咁高 OK 啦。咁我就冇乜咁中意 throat head 嘅，咁我就拉翻低啲。make sure 係好平好直嘅，咁就撳落嚟啦。但係唔好撳到太低，如果撳到太低嘅話咧，你會 block 晒佢所有嘅透氣窿嘅。咁頭先同而家嘅分別你見唔見咧？OK，再 adjust 翻好佢，即係變咗呢兩邊個位同埋中間個位係要一樣嘅。OK，咁我覺得仲爭少少。見唔見啊？咁嘅高度係，我可以俾個吉就係、差唔多係。總言之，呢碌嘢擺入去係，即係擺入呢個座位啦個螺絲位咧係同呢個 Coiling 係平起平坐嘅，差唔多。見唔見啊？唔好擺到太低喎。咁你要高翻少少，你要俾佢近少少都得嘅，高翻少少。其實呢啲高低啲咁嘅嘢好個人嘅。我就唔中意喜歡咁高，因為咁高嘅話呢個中喉嚨嘅感覺係即係好撚近啦。咁我中意比較咁噶啦，咁就得啦。好，咁呢啲咁嘅二撇雞咧，就盡量咧就剪到佢嘅最入邊嘅。就剪到越入啊越好。咁呢度都係一樣，要剪到最入呢度。冇俾有射到咁長啊，還是啲咩嘢？盡量剪得最入，所以我會用好啦，就係咁樣，成個開嘅安裝咧就係咁樣啦。咁安裝完之後，要試下佢試個Coiling嘅個 fire 會係點樣？即係佢擠落個 mod 嘅時候，要點樣去執佢嘅呢個 firing 咧？比較均勻。佢燒嘅時候要成粒好似太陽色。我成日講一樣嘢就係個太陽色嘅關係咧，就係個點樣嘅咧？個太陽色就係由中間開始個火位，即係佢加減咁樣入噶嘛，佢加減噶嘛。咁樣佢係個電流方面，佢一撞落去之後咧要俾佢喺中間個火位直頭俾你哋睇，講真係好難。
嘅時候個瓦數校翻低啦，10W 以下啦，OK，咁鎖翻落去。好，嗱，咁你噴嘅時候冇一味撳啊，一味咁樣撳住，OK，我哋要撳下放下，撳下放下，撳下放下，OK，咁 OK，咁樣我會比較容易做一啲，OK，你撳放嘅時候，撳下放下，嗱你見唔見啊？個火位頭先係喺呢邊開始，OK，比較紅啲嘅。你撳佢啦，OK，慢慢噴佢。你見唔見啊？呢個太陽個位係喺呢邊開始，而唔係喺中間嘅。OK，唔算係中間啦。你見唔見啊？一個太陽位。OK，咁即係話佢唔平均喎。咁如果唔平均嘅話就唔靚噶啦，個火位，燒一邊噶啦。咁樣就，咁我哋要點樣去做咧？就放開之後就夾一夾佢。OK。夾一夾佢，跟住再睇下佢嘅太陽火位差唔多係啦，差唔多係啦。你見唔見啊？係中間嗰度，嗰度開始嘅。咁我哋再夾一夾佢，OK，再夾夾佢，跟住再試下個火位。跟住可以刮一刮佢啊，淨係刮嗰個開領啦嚇。咁再試一試。好啦，咁有個太陽個位就好靚仔咗啦。咁就如果你要做到咁樣嘅效果咧，咁恭喜你啦，搞掂啦！咁呢個 Coiling 最靚仔噶啦，OK，係咁。